物理號徑第7段，前面望到嘅係城門水塘，遠嘅嗰啲係荃灣23廣場嗰度。呢邊遠遠望到嘅係尖沙咀 ICC 嗰度。哇！呢個山好高啊！一般腳骨唔好嘅就唔好嚟啦。呢個好斜啊！呢度一半咋，仲繼續行上去。哎切！以前我係喎，係山泥傾瀉喎嗰度，或者係攞泥塞水塘。哦，係傾斜冇錯，呢啲係落大雨咪係咯。係，照道呢係山泥傾瀉哦。小心喎，冇行咁深喎。背影影得唔夠清楚嘅嗬。係。空氣好啊，呢度地方。繼續上，呢度一半都未有。